窗斬紅燈。作為一個90後啦，或者係00後啦，咁可能從來咧都未影過菲林嘅。咁啊，今次有一個真實嘅個案啦，就講翻影菲林當中遇到嘅問題啦，同埋解決嘅方案嘅。咁我哋而家去睇睇啊！Hello， 大家好，我是 M&K Camera 的 Oscar， 今次就第一次在、YouTube 的 video 跟大家见面啦。咁今次呢，我就是带了一些菲林机去、去这个旅行的。咁都是作为我第一次影呢个菲林啦。咁我都有一啲心得呢，想分享俾一啲啱啱开头接触菲林嘅用家嘅。咁我今次呢都係揀咗 Leica 机身啦。因为我觉得 Leica 最出名呢係喺佢个镜头嘅光学结构上啦。咁而且佢嗰个镜头嘅选择好多啦，比起其他牌子。并且菲林机呢喺嗰个操作上亦都相对于会係比其他牌子嘅菲林机呢会更加簡潔易用，咁我就會揀咗Leica 去作為我第一次影菲林嘅菲林機啦。咁你會覺得邊幾部會比較適合你？咁你最終又揀咗啲咩呢？咁其實喺我出遊之前咧，我都考慮咗三部嘅，咁分別第一部係 M7 啦，第二部就係 MP 啦，第三部就係非常經典嘅 M3 啦。咁首先講下 M3 先啦，佢係一個非常經典嘅 Leica 嘅一個菲林機啦。但是它虽然 有一个很经典的外观，但是考虑到我第一次出游没有一个影菲林的经验，我觉得是我自己未必驾驭到它的，所以我就很快我就放弃了这个选择了。跟着呢来到一个同样外观好像 M3 的一部菲林机了，它就是一部比较新型号的 MP 来的。它外观非常漂亮，这个的都是很漂亮，好精緻啦，咁佢亦都係有呢個測光嘅。咁同時間咧，呢啲新一啲嘅菲林機佢個優點咧，就係佢個 shutter 比起一啲舊款嘅菲林機咧，會較少出現一啲問題啦，同埋佢嗰個視窗咧個亮度會比較高，對於啱啱開始用菲林機嘅人嚟講咧，會比較易對焦啲。咁嚟到最後一步啦，亦都係就係我選擇咗呢一部菲林機作為出遊嘅一個相機嘅選擇啦。咁點解我會揀咗呢部 M7 呢？咁原因其實就係好簡單嘅啫，因為佢係 Leica 機之中唯一有 Auto Mode 一部菲林機嚟嘅。咁我覺得佢對於冇用過菲林影相嘅人嚟講咧，佢個操作上應該係最簡單嘅。佢個視窗咧同 MP 一樣，都係個亮度會比較高少少。咁佢對焦上咧會比較易對焦啦，加上有呢個 Auto Mode 咧，咁你唔需要去理佢嗰個快門同埋嗰個測光嗰個問題啊。咁會更加可以專心咁樣可以喺影相嗰個過程上面。嗰、那個體驗會更加好嘅，我覺得對於新手嚟講。咁鏡頭你最終揀咗咩嘢啊？鏡頭咁，我最終咧就其實我都有考慮過好多 Leica 嘅鏡頭嘅，咁但係我最後揀咗嘅就係Leica 比較適力場，亦都比較出名嘅兩支鏡啦。咁第一支就係7mm啦，第二支就係8mm啦。點解你揀呢兩支鏡呢？因為我哋成日都聽到好多玩 Leica 老用家都會話7mm嗰個色彩啦，同埋佢個散景表現咧就非常之好。我想揀呢支鏡咧去影彩色嘅菲林嘅。咁而8mm咧，佢由於身於嗰個黑白嘅年代啦，反差咧會係一個比較低嘅一支鏡頭。咁我相信佢喺影黑白菲林上面嗰個表現咧會比較好一啲，我就揀咗8mm啦。作為第一次影菲林咧，咁我自己對於菲林影出嚟個成像咧都冇一個概念啊，咁我就會揀咗呢兩支比較適力場少少，樣樣都比較居中少少嘅鏡頭咧，攞翻一個感覺。咁之後咧，我再影相嗰陣就可以揾到自己想要嘅效果啦，揀鏡上面就會比較方便少少。兩支都3.5mm，你唔覺得會有啲重複咩？我覺得又冇重複喎，7mm嗰個表現上咧，曬完啲相出嚟睇到咧，彩色部分咧會係比8mm會更加鮮豔少少嘅，鋭利度咧亦較8mm高啲嘅。8mm咧影出嚟嗰個感覺咧，我會覺得係佢會有啲 grow 地嘅，即係佢會喺一啲光差比較強嘅場景下咧，佢會有少少嗰啲白裙邊喺兩支鏡上面咧都呈現咗好唔同嘅風格嘅。8mm喺影彩色上面咧，佢會更加有古舊經典啲
嗰種感覺啦，現代味會比較少啲嘅。咁菲林你又揀咗啲咩？菲林上面咧，今次其實我都請教咗我同事啦，咁我就其實揀咗四隻，但係我最後咧就只係影咗兩隻嘅啫。點解咧？咁首先講下我帶咗第一桶嘅彩色，我揀咗Kodak 嘅 Portra 400，係號稱世界上顆粒最細緻嘅彩色負片嘅菲林，這個是 Kodak 號稱的。跟住就黑白的菲林 HP5 啦，反差比較低一點菲林來的，一個黑白的菲林。那第三個呢，我就選了 Formapack，因為同事告訴我這一桶菲林呢，它那個反差度會是比較高一點，拍一些古舊的建築物呢，可能如果質感會更加強烈了，在個對比度上。第四個呢，我就揀了一個電影菲林啦 ,5207。我希望呢是拍一些古舊的建築物上面呢，好像拍電影出來的那種感覺，所以我就會揀了它，帶了它去的。但最後呢，實質我只是用了這個 Portra 400啦，和 HP5。那我認為呢，在新手揀菲林上面呢，應該留意它的 ISO 數值。那我認為啱啱開始用咧，應該揀一個比較唔上唔落嘅 ISO 咧，會係較多嘅場景下可以應用到菲林啊。咁所以我認為，如果啱啱開始用咧，揀翻400，咁嗰個應用場景會比較多。咁喺日頭唔會過高，夜晚影咧亦都唔會話低到影唔到，因為 Formapack 同埋呢個5207咧，一個就係100 ISO 嚟嘅，一個就250 ISO。在 100 ISO 咧，幾乎就影唔到一啲室內嘅場景啦，同埋佢就多數都要喺户外比較陽光比較充足嘅情況下，呢兩桶先至會用到嘅。Oscar， 咁你去咗邊度影啊？同埋啲咩時間嚟嘅咧？今次咧我就去咗廈門嘅鼓浪嶼同埋一啲酒店去影，因為我覺得佢哋都有一個共同嘅特點，就係有一種比較古舊啲、比較有歷史感覺啲嘅畫面。而嗰個攝影時間咧，我就比較特別啲嘅，我會中意影夜晚，我主要會係比較中意影燈飾多嘅。好似當中仲有用機有啲小插曲喎。哇！咁就真係驚嚇啦！我拎咗去鼓浪嶼上咗島之後開始影，咁換咗同一個新嘅菲林之後咧，出現咗嗰個視窗斬紅燈嘅問題，咁我就好驚影唔到咧，因為我睇唔到嗰個快門，佢亦都喺度斬緊紅燈，我諗應該係出現咗啲故障嘅。咁之後我試咗幾次重新上卷都係斬紅燈，咁我就換咗另外一桶菲林去影，咁就消失咗嗰個問題。咁我諗係嗰個菲林製造工藝有啲缺陷，導致到嗰部機detect 唔到個菲林，因為 M7 係唯一一部菲林機喺拉卡邊可以 detect 到你有冇上菲林嘅啫。咁你影完之後咧，翻咗香港係去到邊度沖曬，同埋有冇覺得曬得好耐咧？其實我都係喺旺角求其揾咗間菲林店咧，就沖曬到噶啦。咁就彩色就25蚊，黑白就50蚊，彩色就好快嘅，咁就唔使一個鐘就已經攞到條片啦，比我想象中真係快好多。咁啊，真係好快喎！咁翻拍啊，或者 scan 方面，你係點處理嘅咧？其實就係我攞翻公司嗰個翻拍器啦，就咁翻拍就得噶啦。其實嘥咗個時間都唔使一個鐘就搞掂嗰兩桶菲林噶啦，好快。咦？咁你曬完相之後，係咪有啲相同我哋分享下咧？都是啊，我拍了都有幾張都很滿意的，那就跟大家分享一下啦。那就第一張呢，這個是在酒店裡面拍的，是一個時光長廊來的。那我覺得它有很多的門框，加上這個顏色呢很有氣氛，那我就拍了這張照片，出來的效果比我想象中還要再好的。那這個是在更衣室裡面那個燈那個位置拍的，有點像桑拿的感覺，都是我覺得很有氣氛的一張照片，都是在酒店拍的。那這張是在鼓浪嶼的一間茶樓，一間很有歷史文化的茶樓拍的。那可以看到它一些吊燈、一些茶飲茶的那些桌子，那些燈都是很有古舊的感覺的。這個也都是在茶房嗰個私人嘅一個飲茶嘅一間房間入邊影到嘅一個遠景嚟嘅。
呢個就係嗰間房嘅完整圖啦。你見到嗰個燈咧，好似一個 UFO 咁樣，好閃亮嘅喎，影完出嚟完全不失嗰、那個好有氣氛嗰個感覺嘅，完全好似置身於嗰個空間咁啊！睇完呢張相，同樣啦，都係喺茶房影嘅，一盞古舊嘅吊燈啦，有一個紅蘇咁樣啦，但係呢張相我係用一個1/15秒或者係1/6秒快門影嘅，冇諗到咧張相係完全冇花到喎，真係令到我有啲驚嚇。呢張相同樣都係喺茶房影嘅，見到都係一啲古舊嘅建築物，一啲木門啦，好適合影菲林嗰種氣氛，好 match 嘅成個感覺。呢個係喺茶房入面嘅一個沖茶嘅地方嚟嘅，可以見到咧，佢嗰個燈咧係同數碼影出嚟嗰個感覺完全唔一樣，係可以見到佢係有啲過曝光嘅，但係真係唔會有嗰種過曝咗嗰種嘅感覺。同樣啦，都係一間茶房嘅沖茶室啦，個燈都係影出嚟會有呢一種效果，非常特別。數碼如果影呢個燈嘅話咧，佢會抑制咗一啲光，完全出唔到嘅。咁相就分享到呢度，係啦。嗱，咁可以話咧，今次咧係你認真去影第一次嘅菲林相啦。咁你覺得由揀相機、揀鏡頭、揀菲林去影，到影完之後，到後屘睇相，跟住最後同朋友分享，咁你覺得呢個整個過程你有啲咩感受呢？哇！如果由揀機就真係到再到揀鏡，真係有太多嘅選擇啦。咁係好玩嘅，老實講。同埋佢相比起一啲數碼機咧，最大嘅唔同就係你影完張相睇唔翻，咁你唔知道你影完嗰張相係咪 OK 嘅。咁到跟住你曬翻張相出嚟咧，哇！睇到原來第一次影嘢都冇炒粉喎，啲嘢即起碼嗰張相都出到應有嘅成像出嚟咧，係會有一種好開心、好有成就感嘅感覺嘅。咁我再將呢啲相分享俾我嘅朋友睇啦，佢哋覺得好震撼啊！真係數碼完全唔同嘅影出嚟，真係大家又講唔出嗰個感覺喺邊，只可以話佢個氣氛真係好好，色彩亦都係好特別嘅。咁我覺得對於新手嚟講，上手都唔算特別難，只要你有一個拍攝嘅基礎喺度，係可以掌握到嘅。咁下次你會唔會再影呢？好期待下一次攞唔同嘅菲林，帶一支唔同嘅鏡，跟住用唔同嘅菲林睇下，會再摩擦出一個新嘅咩效果？可能係炒粉，可能亦都係更加好。我諗呢個就係影菲林嘅一個魅力同埋佢嘅樂趣。好啦，就期待你下一次嘅出片啦。好多謝大家，下次見。